而家安裝緊屯門寶田村嘅客戶，呢度係公屋單位1至2人嘅。咁呢個單位上面就有好多管啦，咁我哋師傅就要現場切割嚟安裝，咁啊避開啲管嘅。呢個客戶呢就做呢個電視櫃啦，呢度一張床呢就床頭櫃啦，呢邊呢就做鞋櫃同埋洞板。咁個洞板呢就仲有一啲喺牆嗰度，一陣間再安裝。而家就係裝到中段嘅時候嘅。咁啊，呢度係1至2人單位，呢個係廚房，啲門呢係比較細嘅，廚房門呢嗰個闊度係530嘅，跟住呢到廁所門呢就得450嘅啫，個空間係比較細嘅。咁啊，呢度係寶田村嗰度嘅。如果有需要訂做家私，可以隨時聯絡我。